今日呢套單位咧89平方送173平方嘅大露台俾你啊，可以種下花花草草，種下蔬菜都冇問題，或者你做個球場都冇問題啊。173平方啊，咁呢個單位咧而家講緊特價啊，清緊貨噶啦，二人板間出售，單價嘅話8000蚊左右啊，3房嘅。咁佢呢度嘅話，到時候自己開道門出嚟就可以用翻呢個露台啦，因為佢每個露台咧都係隔開嘅，私家使用嘅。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呢個格局先，好嚟今日咧陳探長就受發展商嘅邀請過嚟呢邊幫佢拍下幾個二人板間出售嘅。咁睇翻呢邊啦，咁呢度上到嚟2樓嘅，咁佢二人板間係喺2樓嘅，2梯5房。咁佢呢個二人板間咧就係89平方3房嘅單位。咁呢邊嘅話，你直頭買咧就係呢個單位啦，所有呢啲台凳凳啊，呢啲入邊嘅空調啊、梳化呢啲全部送俾你嘅。咁佢呢個單位咧，佢係有唔係一個大平台嘅。如果係有中意平台嘅話，中意種下花花草草啊，呢個單位就非常之啱你哋啦。咁佢呢邊嘅話，清盤價都係比較抵嘅，8000蚊左右啊，入邊嘅所有嘢都係送俾你。咁呢個格局都算係唔錯噶啦。咁呢邊冰箱位一字排開嘅廚房，呢邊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嘅，包括呢啲櫃啊，全部都做好俾你噶啦，直接係可以拎包入住啊。包括嗰啲床鋪被席都唔使買添啊。咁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呢邊第一間房呢個有個大衣櫃，呢張床就大概係1.5米嘅床啦，有埋飄窗。採光效果都係一流嘅呢個。咁呢度就係主人套房啊，呢度有排到頂嘅大衣櫃添啊。入邊咧有個洗手間，咁呢邊就1.8米嘅床啦，有埋個飄窗。最後一間，咁呢邊就最後一間房，兒童房。咁呢啲榻榻米啊，全部都做好俾你，包括呢啲燈啊，全部都交納標準嚟噶。總價講8000蚊左右一方。總價落嚟嘅話，大概都係80萬左右啦。咁對面嗰度就有其他面積嘅。咁呢個咧就87平方。咁呢個咧就冇露台，但係呢個裝修咧會比啱先嗰個靚仔啲。入到嚟呢排到頂嘅下櫃做好俾你。呢度開間嘅話去到3.6米左右嘅。咁呢啲梳化全部都係送俾你噶啦。喺呢個位置嚟講，呢度仲有一個露台。啱先話送10幾平方嘅露台係應該呢度啦。望出去個景觀係睇翻花園嘅。咁佢呢個位置嘅話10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山姆會員店啊，同埋明知北站嗰度噶啦。咁20零分鐘咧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嘅，都算係比較方便嘅呢個位置。咁呢邊嘅話個客房都係有埋飄窗，入邊嘅衣櫃做好俾你啊。呢度有間私房或者可以作為兒童房，只係瞓10歲左右嗰啲細路仔 OK 冇問題嘅。咁呢啲都有衣櫃啊，呢啲全部做好俾你，包括呢啲水晶吊燈都送俾你嘅。OK， 我哋睇下隔離嗰邊，總共咧係有4個二人板房嘅，睇下4個邊個啱你，求其揀求其執啦，單價8000蚊。其實你喺山鄉或者喺坦洲呢邊嘅話，你8000蚊左右嘅話，大多數都係冇裝修嘅。咁佢呢邊二人板間直接可以拎包入住嘅。咁呢個咧係78平方2房嘅，都係一字排開嘅廚房，有埋露台。咁佢呢個78方2房嘅開間都係3.6米嘅。咁呢啲地板磚啊、裝修都非常之靚仔，比較新淨嘅。咁呢邊嘅話就望翻我哋泳池，呢個泳池超級大啊！呢邊細路仔，嗰邊大人嘅，一個東南亞嘅園林風格啊。咁佢呢邊嘅話，所有嘅面積就即係比晒都比個客廳啦，所以顯得個客廳會比較大啲，但係個房間面積咧就細咗少少嘅。咁呢啲做咗個榻榻米設計，有埋飄窗，有埋衣櫃，乾濕分離洗手間。咁呢間就主人房，有埋個飄窗。哇！呢個飄窗坐喺度睇下啲靚仔靚女游泳，超級靚呢個。最後一個
呢個咧就係95平方嘅3房2廁嘅。咁呢度開間嘅話都係3.6米左右啦。咁呢啲台凳凳，呢個風格會靚仔啲。一字排開嘅廚房。咁呢邊嘅話一個生活露台比較大嘅。呢個位置咧可以直接推出去自己使用翻㗎，或者你做間陽光房喺度飲下茶都冇問題嘅。咁呢邊同樣都係望翻我哋花園嘅，呢邊陽光會足少少。呢邊嘅話就做咗2個洗手間、3間房，呢間係公衞，咁呢間咧就少爺房啦，都係做好足嗰啲大衣櫃俾你㗎，呢啲都實木嘅。咁呢間就私房咯，或者作為間兒童房都 OK 嘅。最後間就主人套房，佢呢啲衣櫃做得真係超級之靚仔啊！咁呢邊有洗手間，有埋飄窗，單價8000左右咋。一套單位接落嚟嘅話，大概都係70-80萬左右。有露台嘅，有唔帶露台嘅，任君選擇啊！如果有興趣嘅話，揾陳探長攞詳細資料。OK。